JR 線嘅3號線將會坐車去神戶港睇麵包超人公仔，幾開心！我哋行去摩天輪嗰邊望下先。哇！又嚟到麵包超人歡迎你！哇，幾靚啊！呢個景，麵包超人嘅公仔歡迎你。再唔係有天空嗰個麵包超人歡迎你，幾靚啊！嗱，成個摩天輪藍天白雲嘅摩天輪，好靚啊！幾開心！哦，停一陣先啦，好靚啊！今日天氣好靚好靚，加埋紅色、綠色、黃色，好靚啊，超級靚！喺度心曠神怡。有一個影相嘅地方，非常之靚。嘅神戶港呢個係咪似曾相識啊？似龍整麵包，俾我影下佢先啦，整麵包㗎。喂，哇，出咗好多麵包啊！喂，好多麵包啊！呢個係唔係我啊？喂，喂，呢個係我幫你協助你出面，都抵啦！飲杯咖啡好開心啊！就揸住 Snoopy。